嚟到以下呢條題目，首先 Part A 咧，我哋就會有 10x square y 再減 15xy，然之後咧就再加 5x。咁呢度咧就有3個 term 嘅，第一個啦、第二個以及第三個。個 common factor 咧就會係 5x， 咁所以後邊就加翻個括號。咁對於第一個 term 咧，我哋抽咗 5x 出嚟咧，剩低就會係 2xy。中間呢個 term 咧，咁我哋抽咗 5x 出嚟咧，剩低就會係減 3y。以及我哋最尾呢一個抽咗 5x 出嚟咧，剩低就會有個加1喺度。然之後對於 Part B 嚟講，你就會有負 12a cube b square 再減翻 8ab 嘅6次方。咁首先留意住啦，我哋呢一啲 negative sign 咧都係 common factor，即係個負號都要抽出嚟噶。咁所以我哋就會有負 4a， 然之後 b 嘅 square， 咁我哋個 common factor 就喺呢度。同樣地就加翻個括號。對於我哋第一個 term 抽咗呢個負 4ab square 出嚟咧，剩低就會係 3a square。然之後後邊呢一度咁啊抽咗個負號啦，咁所以我哋咧中間就變咗做加號啦。跟住咧我哋就有呢個 2b 嘅4次方。喺之後去到 Part C 咧，我哋就有 5a 跟住括號 2b 減3，再減6乘翻呢個 2b 減3。咁就留意住啦，呢個括號咧橙色嘅 2b 減3咧，成個括號都係個 common factor。咁所以就將呢個 2b 減3抽出嚟，剩低咧就會係 5a 減6，咁啊記得加翻啲括號啦。呢個 5a 減6。好啦，咁然之後去到 Part D 咧，我哋就會有呢個 2a 跟住 4a 減 3b， 再加翻呢個 b 乘呢個 3b 減 4a。咁同咧就留意住啦，呢個 4a 減 3b 咧同 3b 減 4a 就唔一樣嘅，不過就好似。咁我就將後邊呢一個咧就變翻作為前邊呢個樣。咁所以同學咧就要留意住呢個 3b 減 4a 咧，其實就可以寫成負嘅 4a 減 3b。咁呢個咧都係非常之重要噶。好啦，咁所以我哋喺題目嘅位置咧，今次就會係 2a， 跟住呢個就會係 4a 減 3b 啦。然之後後邊呢一度咧，我就唔寫個加號住啊。呢度 b 啦，呢個 3b 減 4a 咧就變咗作為呢個 4a 減 3b。咁但係其實有個負號抽出嚟噶嘛，咁所以我就直接 combine 埋呢一個。咁所以咧，我哋以下呢一度咧就變咗做一個減號。咁嚟到以下呢個位置，我哋會見得到 4a 減 3b 咧就會一個 common factor 啦。咁所以 4a 減 3b 啦，剩低嘅咧就會係呢個 2a 減 b。咁以下呢個咧就會 Part D 嘅答案。之後咧，我哋就會有呢個 4m square 再減翻呢個 49n 嘅 square。咁同學咧就要留意得到呢個其實就係用緊呢個 a square 減 b square 等於 a 減 b，a 加 b 嘅 format。因為我哋喺呢一度咧，首先我哋 4m 呢一個嘅 square 咧就可以寫作為括號 2m 嘅 square 啦。49n 嘅 square 咧其實就即係括號 7n 嘅 square 嚟噶。咁所以喺呢一度就會見到就係 a square 再減翻呢個 b square。咁所以我哋就會有呢個 2m 減 7n 再乘翻呢個咧就會 2m 加 7n 啦。然之後去到 Part F 咧，我哋就會有9減翻呢個括號 a 加 2b 嘅 square。咁同咧就要睇得到，其實9呢個數字咧就會係3嘅 square。咁啊後邊同樣地都係 a 加 2b 嘅 perfect square 啦。咁所以喺呢一度咧會見得到，今次就會係 a square 再減翻呢個 b square， 咁就可以再用翻呢個 a 減 b 再乘 a 加 b。咁同學咧就必定要記得啲括號嘅擺位啊。好啦，咁首先我哋第一嚿，咁我用翻呢個中括號啦。而家就會 a 再減翻 b 咧，就係呢一個括號啊。咁今次咧我哋就會有呢個 a 加 2b。咁呢一度咧我哋就寫咗啦，呢個 a square 減 b square 咧，而家就會有 a 減 b， 跟住後邊咧就會係 a 再加翻呢個 b。咁同咧就留意翻個 format 啦。好啦，咁所以我哋就再拆翻括號啦，因為我哋就唔會見得到有中括號嘅。咁所以我哋就純粹而家呢一度咧就變翻作為一個細括號。第一嚿咧，咁你就會變咗做3減 a 再減 2b， 以及第二嚿咧就會係3加 a 再加 2b。咁呢個咧就會係答案。
咁咧之後去到 Part G 咧，咁就要用一個 cross method 啦。咁呢一度咧就冇 common factor 睇噶啦。咁我哋 x square 再減 6x， 然之後減16。咁就留意住啦。其實我哋而家呢個 x square 就即係 degree 2 polynomial 啦。咁就可以拆咗做兩個括號噶嘛。咁但係咁啱我呢個 x square 咧就必定係 x 乘 x 嘅。咁所以我哋先寫翻個 format 啦，就即係 x 然之後乘 x。咁但係有好多種配搭噶嘛。咁我寫多幾個先。咁我用5個去作為一個例子啦。好啦，咁然之後同學會見得到，而家呢個 x 乘 x 就會 x square 啦。咁但係同學就要諗啦，我而家呢個負16係點樣乘出嚟嘅咧？負16咧就可以係負16再乘正1，或者係負8乘正2，或者我哋呢個係負4乘正4，以及呢個負2乘正8，以及呢個負1再乘翻呢個正16。咁所以咧，其實就會有以下呢個配搭。同我做呢一啲 cross method 嘅時候咧，都係 trial and error， 除非你個數感好好。咁所以如果同我個數感即係你乘數乘得好嘅話咧，就好快揾到答案嘅。好啦，我舉個例子。第一個，如果係呢一個 format 嘅話，咁你中間個粒 x 咧，嗱我哋中間而家要 match 到係減 6x 啊。咁但係對於呢一個 format 嚟講，係有幾多 x 咧？就會 x 乘正1，然之後減16x。所以對於第一嚿嚟講咧，其實佢係會出咗減15x㗎。好啦，咁然之後對於第二個嚟講，今次我哋就係呢度乘過去就有 2x 啦，負8乘過去就係負8x 啦。咁所以 2x 減8x 咧就會有呢個減6x 㗎。咁對於第三個嚟講，呢度就係 4x 再減4x，即係0x 啦。以及我哋第四個，今次呢一度咧，就會係 8x 先，跟住呢度減 2x， 咁所以咧，對於以下呢個 format 嚟講，就會係加 6x， 以及去到最尾，今次咧就會係加 16x， 再減 x 嘅話咧，就會係加 15x。咁但係我中間呢個咧，而家要係減 6x 啊嘛，咁亦即係話係第二個以下呢個啦。咁所以最終我哋將以下呢個 polynomial factorize 咗佢咧，就會有呢個 x 減8再乘翻呢個 x 加2啊。咁之後去到 part H 咧，我哋就會有 6b 嘅 square 再減 19b， 然之後就再加10。咁啊同樣地，我哋就拆括好。咁你今次睇翻咧前邊呢個 6b 嘅 square 咧，其實我哋就可以睇作為呢個 2b 再乘 3b 啊。咁跟住我哋亦都寫多幾個例子啦。今次同樣地，我就顯示5個例子出嚟。咁你會見到咧 2b 乘 3b 就係 6b square。咁你之後咧就諗翻啦，而家最後邊呢一個加10其實係點樣乘出嚟嘅咧？咁啊最易諗嘅咧就通常啲同學都會寫就係正1同埋正10啦，或者我哋呢一個咧正2同埋正5。咁但係如果同學個數感好啲嘅話咧，你會發覺其實雖然我呢度係正數，但係我唔會係正數乘正數。因為如果係咁樣嘅話咧，你會令到中間嗰粒咧必定係正數。舉個例子，譬如第一個呢個 2b 乘10就係 20b 啦，呢度正1乘3就係 3b。咁所以對於第一個嚟講咧，乘咗出嚟咧就會加 23b。咁但係 sorry， 我今次中間咧亦係減啊嘛。咁所以就變相咧，其實我呢個正10係點樣乘出嚟咧？係兩個負數乘出嚟嘅。咁啊，再舉多幾個例子，譬如第三個呢個。我就將佢咧就寫作為係負1再乘呢個負10啦，或者你當減1減10都得。第二個咧就會係減2同埋減5，第三個咧就會係減5同埋減2。咁你睇翻咯喎，對於第一個頭先講咗啦，冇可能嘅，因為其實佢出咗就會加 23b。對於第二個呢個 2b 乘5就係10啦，呢度2乘3就係6，咁所以對於第二個嚟講咧就會加 16b。對於第三個嚟講咧 2b 乘負10就即係負20，再減3就會出咗減 23b。對於第四個嚟講咧，今次就會係減 16b 咯，以及去到最尾今次呢一個呢度2乘負2就係負4啦，負4再減15咧就會減 19b。咁你會見得到咧，就係最底下呢一個咁啱試下就試咗出嚟。咁但係其實仲有好多種配搭，甚至乎你話，因為 Sir 6b square， 如果我一開始係寫咗做 6b 乘 b 咁會點咧？咁就冇辦法啦，咁啊真係做唔到啦。
咁所以其實都係嗰句 cross method 咧就依賴同我個數感好好嘅。好啦，咁所以最終咧我哋以下呢一個 expression 咧就可以 factorize 咗做2b 減5再乘翻呢個咧就為 3b 減2嘅。喺之後去到 part I 同埋 part J 呢度咧都要提翻同學，永遠做 factorization 第一個步驟咧就會係將啲 terms arrange in descending order 啦，以及將佢個 common factor 咧就抽翻出嚟噶。好啦，咁首先對於 part I 呢度就會係負169a square 再減翻呢個 4b square 再加翻呢個 52ab。咁同學就留意翻啦，以下呢3個 term 咧其實全部都係 degree 2啊。咁但係點解我話要 arrange in descending order 咧？因為如果我哋獨立睇翻 a square 嘅話咧，呢度就會 a square 啦，呢度就會有個 a 啦，呢度就係冇 a 啊。咁所以我就先將佢擺位，就會係負169a square 再加 52ab， 然之後咧就再減翻呢個 4b square。咁呢個咧就會 descending power in a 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抽 common factor 啦，負號都係 common factor 嚟㗎。咁所以我哋就將個負號抽出嚟。今次入邊咧就會169a square 再減 52ab 再加翻呢個 4b 嘅 square。好啦，咁然之後我哋先有個負號啦。咁我哋以下呢個括號咧就拆翻做兩個括號。咁169a square 咧，同學就可以睇得到就會係 13a 再乘翻呢個 13a 啦。咁你就諗啦，呢個 4b square 呢個正 4b square 點樣乘出嚟？咁但係查得到中間呢一個 term 咧係減 52ab 啊嘛。咁所以其實以下呢兩個位置咧就會係減 2b 再乘翻呢個減 2b 啊。咁所以最終咧我哋就可以寫得到就會係負 13a 減 2b 嘅 square。咁如果同學可以喺以下呢個位置見得到，其實佢係一個 perfect square 嘅話咧，咁同學亦都可以利用翻以下呢一個 identities 咧，去將佢 factorize 做 13a 減 2b 嘅 square 噶。好啦，咁之後去到 part J 咧，我哋今次就會有 18p square 再加翻 120p 再加翻200，同樣地，咁佢已經咧就係 descending power 噶啦。咁所以第一步我哋就抽 common factor 啦，抽咗個2出嚟。就會有呢個 9p square 再加翻 60p 再加100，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會係2再乘翻，今次咧 9p square 咧就可以睇做呢個 3p 再乘 3p 啦。咁然之後後邊呢個加100咧，其實點樣乘出嚟嘅咧？又要配搭翻中間要係加 60p 喎，咁所以其實以下呢兩個位置咧就會係加10同埋加10，咁同學都可以睇一睇啦。如果而家呢一粒乘後邊就會係 30p。呢一粒乘後邊又係 30p， 咁加埋咪 60p 咯。咁一次喺呢度咧會見得到兩個括號一樣噶嘛，咁就將佢寫翻就會係2再乘翻呢個 3p 加10嘅 square。咁同樣地啦，如果同學喺以下呢個位置可以見得到佢已經係一個 perfect square 嘅 format 嘅話咧，就可以利用翻以下呢條 identities 咧去將佢寫作為 3p 加10嘅 square 噶。好啦，咁之後去到 part K 咧，我哋就會有 3m square 再減翻9個 mn， 再減呢個 7m， 再加翻呢個21n。咁其實 factorization 咧，同學亦都要留意翻有幾多個 terms 㗎。今次呢一度咧，我哋就會有1、2、3、4個 terms。咁如果4個 terms 嘅話咧，基本上同學都係要做分組㗎啦。咁今次咧又係根據翻大家嘅經驗啦。咁我哋以下呢一度咧就會有第一 group。跟住後邊呢一度咧就會有第二 group， 咁所以對於第一 group 嚟講，亦即係前邊呢度係第一 group 咧，我就抽 common factor 啦。今次我哋抽咗 3m， 跟住剩低咧就會係 m 再減翻呢個 3n， 然之後後邊呢兩個 term 作為一組嘅時候咧，就抽翻個負7出嚟。咁所以呢一度咧就會減7，跟住咧就會 m。咁啊留意住啦，呢度咧就變咗做減號啊，減 3n。咁啊留意翻啲正負號。咁我哋會見得到有以下呢個 common factor 啦，因此我哋就會有呢個 m 減 3n 再乘翻呢個咧就會 3m 減7嘅。去到 L 呢一度咧，我哋就會有 9t 減5嘅 square 再減翻14再乘翻呢個 9t 減5，然之後就再加翻49。咁同咧就千祈唔好手多多將 expand 咗佢先啊，即係將以下呢度 expand 咗佢，千祈唔好啊！你會見得到咧，其實我哋今次就將成個 9t 減5咧就睇作為一嚿嘢。咁其實咧佢個 format 就係呢個嚟嘅 a square 減14a 再加49。咁所以 perfect square 啦，其實咧佢就會等同於呢個 a 減7嘅 square 嚟嘅。咁所以變相我哋以下呢度就可以寫作為
而家9t 減5再減7嘅 square， 咁所以括號入邊呢一度咧就會係9t 減12嘅 square。咁留意住啦，要抽 common factor 啊！呢度咧入邊係9t 減12有得抽嘅，同埋出邊有個 square， 咁我處理咗入邊先，我將個3抽出嚟，跟住咧我哋就會有3t 減4啦。咁留意住啦，係講緊成嚿嘢嘅 square 啊，咁所以我哋加翻佢度出邊有個 square。咁最終咧 law of index 啦，寫作為3 square 3t 減4嘅 square。咁3 square 咧係9嚟嘅，咁所以咧就會9再乘翻呢個3t 減4嘅 square，咁呢個咧就會答案。